Hello，我係 Fanny。之前同大家介紹過 Angus Glen 啦，就係麥咸區裏面一個非常之高貴嘅地方啦。咁有朋友問我喎，喂，我又好想住緊 golf 場啦，又買唔起呢個 Angus Glen 嘅獨立屋，有冇其他嘅選擇啦？咁啊，梗係有啦。嗱，今次同大家介紹翻呢一個地方呢，佢唔係淨係喺 golf 場隔離，佢直頭喺 golf 場裏邊添啊！好多人呢都唔知道咧，其實喺 Stouffville 咧有一個好 private 嘅屋苑嘅，佢有個基值嘅 community 啦，咁同埋裏邊呢全部都係獨立屋嚟㗎，仲有係大家揾緊嘅 bungalow 添啊！係咪好想知道咩樣呢？跟我入嚟睇下。嗱，而家我哋喺邊呢？我哋其實喺 Ballantrae Golf and Country Club。嗱，呢個位置好靚㗎，佢喺 Stouffville 以北 Highway 48同埋呢個 Arola Road 嘅交界嚟㗎。咁呢一個地就大啦，佢擁有420 acre 地喎。咁中間有75% 咧都係 Greenland 嚟㗎，所以好靚㗎。咁仲有咧，佢有一個18個洞標準高爾夫球場啦，仲有裏邊有好多個 walking trail，你可以行下路啦、散下步咁樣啦。咁其中呢一度咧係有大概800至900間屋嘅，咁啊全部都係獨立屋嚟嘅喎。咁全部都係面向或者背向高爾夫球場或者啲好綠帶嘅地方嘅，所以咧你望出去咧都係一片綠油油，好靚㗎。嗱，不過而家冬天咧就乜都睇唔到啦。不過唔緊要喎，因為呢度有個 clubhouse，咁呢個 clubhouse 裏邊咧個 facilities 好好㗎，又有 indoor pool 係暖水池嚟嘅喎，咁又有 hot tub 啦，有 library 啦，有 gym room 啦，咁啊夏天當然你就有 tennis court 嗰啲唔講住啦，但係如果喺冬天嘅時候，你都可以好舒服喺裏邊做下運動，享受下㗎。嗱，大家睇下我身後呢間屋係咪好靚啊？嗱，佢個 lot size 真係好好嘅喎，佢仲大過標準 lot啊，佢近50尺乘128尺，係好深好闊㗎。佢呢一間屋咧係舊年咧，我哋同個客人用128萬五買翻嚟，係啊，唔使130萬啊，係咪好抵咧？係咪好想知咩樣咧？跟我入嚟睇下。哇！入到嚟係咪好靚咧？真係好靚啊！點解啊？佢改頭換面啊！佢成間拆晒咁滯。呢個 bungalow 本來咧個 design 唔係咁樣樣㗎，佢本來呢個位咧係有一埲牆喺度啦，即係一個獨立嘅廚房啦，同嗰邊嘅廳咧係分開嘅。本來個洗手盆咧就向呢邊嘅。哇！你咪見到係咪好過分啊？我入到嚟之後心動，我都想裝修我間屋啊咁樣。因為而家呢一間咧係 bungalow 嚟㗎，咁而家大部分朋友都問我邊度可以揾到 bungalow。其實真係唔多㗎啦，佢有個 bay window 啦，咁你見到早餐位啦，業主咁有 taste 咁樣裝修咗之後啦，咁你見到個 colour tone 係好現代化嘅，佢做晒窗簾啦，咁我過嚟呢邊望下咧，佢嗰個廚房啦，咁嗱之後因為佢拆咗埲牆，拆晒所有嘢之後咧，佢成件事就一體化，由呢一邊嘅光照到去呢邊嘅光，佢最大當然一陣我介紹就係佢個 view 啦，嗱呢個咧將會係佢個 permanent home 啦，咁所以咧佢係裝修得好靚，咁同埋每日翻嚟係咪好舒服咧？咁個 island 係好長，咁而家新興㗎啦。咁啊再望下呢邊啊，你見係好靚㗎，哇！佢啲木真係唔錯。咁係咪再望下呢個勁有霸氣嘅一個 six gas burner？ 佢係 Jane Eyre 嘅。咁其實 Jane Eyre 咧係一個非常之高檔系列嘅家電。咁啊再望下呢度咧，佢成套都係 Jane Eyre 嘅，馬力勁強，同埋我中意後邊呢個 chef panel 啦。咁咧呢度就可以暖住啲餸啦。咁同埋後邊咧亦都可以擋住啲油㗎。咁啊兩邊咧都係 quartz countertop 啦，同埋佢啲係靚 quartz 嚟。咁佢個 backsplash 用翻成塊一次過嘅。咁仲有佢個洗碗碟機啦，同埋好中意係咩咧？佢好多櫃桶啊，咁啊好多個shelf 啦。好啦，有一個位置咧，我好中意嘅喎，哇！真係要過嚟睇下，就呢個 pantry 啊！哇！你睇下，係咪好正啊？可以擺入去裏邊咧，就係我嚟緊落嚟嘅廚房就會咁樣樣噶啦。咁啊點解咧？因為佢可以咖啡嘅擁躉啦，同埋一閂晒之後咧，咁變咗好整潔、好整齊。咁下邊咧都係擺翻下佢嗰啲咖啡嘅用品啦。我望下呢一邊咧，我擺翻張餐台啦，咁啊招呼朋友啦，肯定得到好多朋友坐低。哇，好靚啊！呢間屋咁仲有9尺樓底。業主做啲乜嘢咧？改晒本來係 stucco ceiling 嘅，而家全 smooth ceiling， 整晒 pot light， 仲有喎，佢做咗好多嘢㗎，全部木地板重新換過。咁一睇過啦，咁同埋咧所有窗簾再做過晒啦，好光猛係咪？見唔見到？而家落緊雪㗎喎，今日。好啦，過嚟呢邊咧，業主做咗啲乜嘢咧？就係佢原先咧係有個火
火爐喺度嘅。咁啊，月珠話我點睇電視啊？咁終於咧就狠狠地咧拆走咗個火爐嘅。拆完火爐之後咧，佢而家做翻前置式 projector， 加翻呢個 screen 咧係可以 daytime 嘅時候咧都用到嘅。再望下呢個 corner 啦，業主本來咧同我講咧都係想喺佢舊屋度拎翻張 sofa 過嚟嘅，點知佢發現原來真係好大嘅。為咗再靚啲，再買嗰張大 sofa 係咪好靚咧？望呢邊一定要介紹啦。我哋望出去，呢個就係我所講嘅。你日日望住出邊咧，其實而家你見到啲雪真係堆到呢個，琴日有雪暴嚇。其實平時咧，你行出去，你望出去，佢有個叫 cover ceiling， 呢個係我最中意嘅，因為你坐出去連太陽傘都唔使整，同埋咧擋住晒好多嘅雨啦，同埋太陽光㗎。咁你見到佢直頭好靚仔咁樣，出邊咧你坐出去飲下咖啡啊，食個早餐啊，欣賞下樹木係好難得嘅。咁啊最好係咩咧？因為咧出邊嘅草啊、樹木啊，全部嘢都係由呢一度佢嘅 common element 咧嗰個管理處咧搞掂埋嘅。講到呢度啦，呢一間屋其實係一個 freehold 嘅獨立屋雙車房嚟嘅，但佢個管理費咧主要係包乜嘢咧？就包係剷草啊、剷雪啊、修剪啊樹木啊，仲有係個 clubhouse 㗎。咁所以咧其實好正㗎。好啦，呢一間咧係第一間房，就係佢主人套房喎。嗱，記住啊，我而家喺 bungalow 啊，好大啊，差唔多2000尺，即係1700尺嘅。咁你見到主人套房咧，都係望住相同嘅標。點解咁多人中意 bungalow 咧？就因為唔使行樓梯啊，係咪好舒服啊？哇，主人套房又大。行出去又可以 enjoy 咁一層過，咁啊呢個亦都真係佢 dream house 嘅。舊年我哋幫佢賣咗佢嗰間獨立屋2層嘅雙車房，就換咗呢一間嘅 bungalow 獨立屋雙車房。我好中意啊，個 feel 好好。嗱，除咗換地板之外咧，睇下佢洗手間，而家係最新興嘅 design 嚟嘅。哇，係咪好靚啊？佢拆晒以前嘅樣，完全唔同樣啊！今次入嚟，咁而家整晒咧，你睇下。幾好，係 double 升啦，咁同埋而家興嘅時尚啲嘅鏡啦，咁鏡後邊有燈添啦，係咪？同埋呢一度一定要講就係佢一個custom made 嘅 shower，咁而佢個磚咧係好靚㗎，咁啊成間屋咧做晒一個非常之興嘅 Benjamin Moore 嘅油啦，佢呢一隻油咧，佢如果陽光唔同嘅時間咧，係睇落可以似灰灰地色啦，或者係一啲嘅米色嘅咁樣嘅，係好靚。咁啊睇翻佢個衣櫃啦，當你做咗個 closet organizer， 你睇下見唔見到啊？個衣櫃本身唔係話好大，但係一個幾好嘅 working closet。而家兩邊擺到衫喎，咁仲有咧，主要好有心機整翻呢度門，都係一個磨砂嘅門，唔錯啊，好中意啊。咁啦，呢個就係主人套房啦。咁我頭先有講咗啦，呢間屋咧，佢話有2+1喎，咁剩翻嗰2個喺邊度咧？過嚟呢邊望下。入去呢2間房之前咧，我先睇下個 main bath 係咩樣。當然啦，一次過裝修埋，係咪好靚仔啊？嗱，你見到呢個型啲啦嚇，有啲 lighting 啦，同埋呢邊有埋 shower 啦。咁而家興嘅 color tone 啦，呢度咧就有2間房。其實本來咧佢個則寫住2房，但係其實真係好似3房嘅。我先睇過另外一間房先。嗱，呢一間咧就係釘嚟嘅。你睇下呢個釘，呢個釘係超大嘅。其實咧佢哋嘅定義就係當其時佢出嘅時候咧係冇做衣櫃嘅。咁其實呢度大到咧，你中意自己整翻個衣櫃又得。但因為今次呢個係2公婆咧冇小朋友，咁佢2個都係 work from home 㗎，喺度擺翻晒佢嘅工作嘅嘢。咁呢間房係絕對足夠擺一張 queen size bed。嗱，呢間咧就係房嚟嘅。點咩為之房咧？就有窗有衣櫃啦。佢哋係換咗個好靚嘅門喎，係磨砂門啦。咁你見到呢個先生嘅房嚟嘅，佢係平實啲啦。咁啊，亦都擺翻佢本身咧喺舊屋拎過嚟一啲書台同埋書櫃，好大嘅呢間房。呢2間房係咪好大咧？咁其實咧佢仲有個 laundry 喎，佢將個 laundry 整得好靚。跟我過嚟睇下。講洗衣房之前咧，咁啊先講講呢道門係咩啦。咁呢個其實就係入門口，愛嚟擺衫嘅衣櫃嚟嘅，唔錯。後邊呢個位咧就係洗衣房啦。哇，係咪好靚啊？其實重新整過嘅。其實呢個洗衣房本身就最普通嗰啲啦，即係打橫咁樣，即係有個櫃仔喺上邊嘅。佢嘅重新再整過之後咧，係好好用喎。呢一個係新興嘅 LG 個 set up 嘅洗機乾衣機啦。你見到呢度啊？通常咧你都仲有 Dyson 啊，或者一啲其他嘅掃把啊，咁佢就專登咧係整嚟去收埋佢嘅。因為佢哋屋企咧係有貓貓㗎，見到全部都係為貓貓同埋洗嘢嘅。好啦。喺呢一邊再望翻過嚟咧，就係佢嘅雙車房啦，非常之靚嘅雙車房啦，泊到2部車啦，同埋出邊都泊到2部車㗎。好啦，呢一道門喺邊度咧？佢仲有個 basement 㗎，過嚟望下。
落到嚟 basement。嗱 basement 咧仲係原業主嘅裝修嚟嘅，因為原業主本身咧都係裝修咗一次嘅，所以今次咧我哋呢個業主都決定，不如 keep 翻 basement 大部分嘅裝修，因為本身都好靚嘅。咁但係咧有一樣嘢咧，我想帶大家睇下喎。其實佢呢一間屋咧，因為本身好大嘅，咁佢有一個愛嚟 storage 嘅 cross space 咧，係非常厲害。跟我睇下嚇，咁我整咗一個樓梯咧，係可以拉翻上嚟㗎。你睇下呢個 cross space，以我高度咧都過到喎，所以咧都唔係真係個 cross space 嚟嘅。你睇下係冇誇張，你睇下業主可以將佢所有嘅物品都擺晒入嚟，你見佢單車都拎埋入嚟嘅。咁我睇完呢一個 cross space，我哋去翻佢本來嘅 finish basement 望一望啊。佢仲係地氈啦，其實好舒服啊，因為好乾淨嘅地氈。咁我再望下呢一邊係咩咧？呢一邊就係個 powder room 嚟嘅。咁佢有個星盤啦，同埋佢個洗手間啦，都做得唔錯嘅。入到嚟呢邊咧有個水吧啦。嗱呢一道門咧就係個 furnace room 啦。望下，業主換咗好多新嘅嘢。OK， 嗱呢個 furnace 啦，咁佢咧就唔中意個 hot water tank，所以用咗呢一個係即熱嘅水爐啦，同埋佢換埋個軟水機嘅，係咪好靚咧？好啦，咁呢個 furnace room 好歸一啊，全部喺晒呢度啦。咁再望翻呢度啦，嗱，因為而家仲係執緊嘢嘅階段啦，咁佢樓上個火爐俾佢拆咗啦，咁其實呢一間屋係有2個火爐喎，所以佢就 keep 翻1個火爐。以前講過，其實好多時候如果真係大停電嘅時候咧，佢仲可以幫到你嘅，可以救命㗎。咁所以咧，佢就 keep 翻呢一個佢而家喺度整緊嘅階段啦。咁遲啲佢有個 recreation room 喺度，同埋咧佢仲有一間房㗎。佢而家咧就冇人嚟，所以佢就唔用呢間房嘅，所以佢決定將呢間房咧係愛嚟擺酒同埋擺佢嘅雪櫃。間屋咧其實真係幾大嘅。好啦，講到呢度，係咪好想知道呢間屋嘅 data 咧？等我哋上翻去總結下呢間屋嘅 data。嗱，等我同大家總結下呢間屋嘅 data。呢間屋係咪好靚咧？嗱，呢間屋咧我好中意啊，因為業主而家重新再裝修過咧，連我都想入嚟住。我下次裝修，我一定會揾埋佢。呢間屋咧最好嘅地方咧就係佢有2+1啦，佢係獨立屋雙車房，1007尺嘅 bungalow 1層過，非常之好用嘅。咁佢2+1其中一個釘咧係好似一間房，即係等於3房3廁嘅。咁佢仲有個 finish basement 喎，佢 finish basement 咧仲有一個好大 cross space，你可以擺好多嘢嘅。咁呢間屋嘅尺數厲害啦，佢近乎50尺乘128尺嘅。咁佢後邊咧係全一個樹林嘅 view 啦，咁前邊後邊都好靚嘅，好通透嘅。佢嘅地稅咧，佢係5200蚊左右嘅啫。咁佢有一個 common element fee 嘅，係640蚊，係包咗啲乜嘢咧？係包埋 internet 啦，包埋你使用咧呢個 club house 啦、剪草啦、去鏟雪啦、幫你淋埋花添。咁所以咧係一個 maintenance free 嘅 community 嘅。如果你唔想行樓梯啦，中意一個低密度同埋乜都唔使做啦，你鏟草鏟住都唔使嘅，呢一個一個非常之好嘅地方，咁同埋價錢都非常之合理嘅喎。咁如果大家對於呢一區有興趣嘅朋友，或者想知多啲資料嘅話，你可以隨時揾我哋啊。咁下次見啦！中意我哋條片嘅朋友咧，subscribe 我哋 channel 啊，like、share 同埋 comment 啦。咁下次見啦！